以下環節由發再生贊助播出。我的事務所主持程海欣。星期二嘅晚上休息翻嚟之後呢，繼續我的事務所。咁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呢，我哋當然啦喺唔同嘅時段呢，都有啲專家啦同我哋講下生活入邊呢，大家一定要留意嘅地方吓。今晚呢，喺直播室有程海欣，亦都有嚟自發再生嘅兩位朋友啦，包括咗有創辦人呢，就係黃創安先生，黃生。你好。係啦，咁另外呢，仲有係首席治療師呢，就係 Lily 你好。係 ，hello 你好。喂 Lily 啊，嗱我哋上次呢咪講開有個啲聽眾朋友啦，其實係聽眾嚟嘅，一個女仔啦，讀緊大學嘅，咁但係咧其實好後生嘅啫，咁但係咧就都出現一啲即係佢自己覺得好困擾嘅問題咧，就頭油好多啦。先講下先啊，其實咧年青人嚟講咧，啲頭油咁多係咪正常嘅咧？即係我喺度諗緊，因為青春發育期咧，咁樣樣嘢都係比較生長得比較蓬勃啲噶嘛。頭油係咪多都係經常會發生喺年青人身上？呢個係肯定會嘅，因為點解咧？當我哋咧即係走一個青春期，即係我哋發育嗰陣時候咧，嗰陣時候我哋嘅荷爾蒙分泌咧佢旺盛嘅。咁啊咧，而嗰陣時候咧，我哋喺人生之中嘅年紀嘅階段嚟講咧，係最強壯嘅時候。花樣年華真係嗬。係啦，無論我哋個身體嘅免疫力啊、細胞啊、血管啊，同埋咧我哋個臟器功能啊，各方面係最旺盛嘅時期。喺呢個時候咧，佢就會咧產生咧，容易產生咩咧？陽脂分泌旺盛嘅。嗰個危險嘅嗰個水平線，其實嗰陣時候即係我哋分泌嘅嘢係比較，即係譬如好似好簡單嘅嘢，我哋應用翻，如果係即係我哋係嗰個年，即係嗰個年紀嚇，我哋食完飯你嘅消化能力都快好多嘅，但係咧你隨住咧年紀增長咧，消化能力就會慢啲，係啦，就會緩慢。即係呢啲咧就係因為咧所有嘅身體嘅循環同埋即係我哋嘅新陳代謝咧係去到一個最旺盛嘅時期，所以咧佢排出嚟嘅同埋佢吸收入去嘅係一樣相對即係平等嘅，咁當佢咧吸收落去嘅，同埋咧佢釋放落嚟嘅嘢，佢會咧產生一個咩咧？產生一個咧，即係咧係即係好多種原因，即係譬如話內在因素同埋外來因素，我哋追究於呢兩種嘅因素。咁咧內在因素咧，譬如話咧，即係佢個作息時間同埋咧佢個自己嘅身體狀況啊，或者即係精力透支啊，或者即係緊張啊，係休息唔夠係啦。咁咧仲有即係食落去嘅嘢都係有影響嘅。咁咧外來因素咧，即係換言之咧，就係整頭髮啦。仲有咧就搽埋啲過敏性嘅嘢，佢都會令到有一種嘅呢啲反應出嚟嘅。其實頭油咧，如果講到喺嗰個頭皮上高或者對於頭髮嘅健康嚟講咧，有啲咩特別嘅唔好嘅地方啊？點樣影響啲頭髮嘅生長啊？或者會唔會令到好多細菌啊喺個頭皮度滋長㗎？其實講起呢個問題咧，就如果屋企有遺傳嘅。即係個基因帶落喺自己即係個因素裏邊佢係好容易咧就即係油脂分泌即係亂嘅，會旺盛嘅。咁油脂分泌旺盛嘅話咧，你毛囊口咧我哋係 open 嘅，咁咧佢會有透氧啦，同埋咧佢會有即係呼吸嘅作用嘅。但係如果你油脂分泌旺盛嘅話，佢就會容易咩咧？容易咧即係阻塞毛囊啦。呢個第一。第二咧，你大量嘅油脂阻塞嘅話咧，佢就會咧令到咧皮脂腺喺呢個時候佢會肥大嘅。肥大咗之後咧，佢就會滋生出咧即係油脂真菌。咁你哋油脂越嚟越唔平衡嘅嗰個狀態之餘咧，你仲滋生嘅菌啦，你甩頭髮嘅情況咧就會好嚴重嘅。不過我諗好多朋友咧，其實去到你哋啲鋪頭啦，或者係你哋嘅鋪頭入邊啦，做一啲頭皮測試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佢哋會唔會都好似我咁樣啦？初初第一次睇到自己頭皮嘅時候都乜咁嘅，即係因為喺日常生活入邊咧，你話除咗自己可能摸到啲頭髮比較立或者頭油多啲咧，係從來冇感覺，唔知自己有細菌啊。黃生，你有冇見過啲朋友上嚟嘅時候都會咁樣，即係睇自己嗰個毛孔放大咗之後咧，點解咁污糟嘅？嗰個毛囊口原來塞住咗咁多嘢，係咪好驚訝？好多人都好似我咁，喂，又紅晒咁樣。其實嚟講咧，就呢個已經係第二階段嚟噶啦。如果正常嚟講咧，油脂多咧，好多人都會忽視咗佢嘅。即係油脂多咧，即係未去到咧就塞毛囊或者細菌啦。呢個係第一步。冇感覺㗎，其實我自己都有感覺嘅。因為點解咧？油脂多你覺得笠咯，咁笠咧就佢好多人咧就覺得今日可能好忙或者即係或者洗頭水係咯唔夠係咯，或者洗得唔好啊。咁變咗咧，佢就係覺得
只不過係即係呢個我即係去洗頭咁啊解決咗個問題。但係問題嚟講咧，佢慢慢之後習慣咗咧，佢唔覺得呢個係一個主要嘅問題嚟嘅。咁油脂多咧有幾個原因，即係正係剛才Lily講就即係由於一個人咧就即係嗰個即係油脂分泌多咗，同埋咧就佢個油脂腺就粗壯咗，咁變咗咧油脂分泌多。咁呢個係一個第一步。但係第二步嚟講咧，就好多人就忽略咗咧，就如果你多日積月累嘅話咧，就令到嗰個其實油脂咧對頭髮生長有幫助嘅，但係太多嗰陣時候咧，佢會塞住嗰陣時，塞咗嗰陣時候咧，好多人就唔知幾時開始塞。幾時塞個徵象睇到係點樣咧？係你覺得咧頭油會多咗嘅。咁正常嚟講，油脂分泌之後咧，除咗供應俾頭髮生長用之外咧，多餘嗰啲咧會跟個微絲血管末梢咧就會帶翻落身體裏邊帶走嘅。呢個係正常。當你唔正常嗰陣時候咧，佢會過多嗰陣時候咧，佢會帶唔走咁多嘅，佢會停留喺度。當你停留得多日積月異嘅時候咧，幾個鐘頭之後咧，或者一段時間之後，你唔好好啲處理嘅話咧，毛囊咧就會嗰個通道咧就會塞咗，閉塞咗之後咧。一塞咗嘅話咧，頭油咧就變咗好正常咧，喺個頭皮嗰度咧越嚟越多出嚟啦。咁你會覺得頭髮好笠啊，即係好多呢個第一步。所以咧就一般人嚟到咧就 check 嗰陣時候咧，就佢頭油多咧，佢一睇到咧一氹氹咁樣。但係呢個咧就係可能係透明啊，或者白色啊，或者咩，佢唔睇 check 佢自己知。但係好多人咧就會唔理會呢樣嘢，佢只係用洗頭呢個方法去解決。但係呢個係咪徹底咧？唔係㗎，呢個係第一步。第一步嚟講咧，如果即係淨係治標冇治本。係啦，呢個第一步如果真係好去處理嘅話咧，咁就好容易去處理到。第二，剛才你講到話黑色啊、有菌啊嗰啲嘢咧。就呢個已經係第二步啦，呢個第二步咧就變咗係已經再差啲嘅情況啦，再差啲唔對嘅情況。咁呢個處理方法咧就係困難少少，同埋需要時間長耐啲嗬。冇錯。好嗱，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先，我哋嘅電話號碼咧就1834204，1834204。因為我知道咧，其實除咗我哋即係今日繼續去講呢一個女大學生佢嗰個頭油令到甩頭髮嘅問題之外咧，其實而家啲天氣咧真係開始熱㗎嚇，20幾度喎，咁啊啲朋友咧都覺得哇，喺即係洗頭都唔係辦法啦，真係立得好快啊！出街尤其好多時都要見人噶嘛嚇，究竟點樣可以有效咁處理呢個頭油呢方面嘅問題呢？因為頭油過多，正如頭先黃生都講啦，本身咧適量係有用嘅，對頭髮生長絕對係需要。咁但係過多嘅時候呢，可能會令到個頭皮上嗰有好多問題產生嘅嚇。今次呢，我哋呢個晚上呢，特別呢，為咗我啲聽眾朋友就係針對呢個頭油方面嘅問題啦，我哋有個體驗嘅療程呢，係專係幫你呢針對頭油多呢個問題嘅。咁如果你有興趣登記試一試呢個體驗療程嘅話呢，電話號碼係1834204嚇，1834204。另外呢，仲可以打27872998，27872998都得噶。好，我哋休息一陣先，啱翻嚟再繼續。熱線電話1834204。